佢阿媽瞓喺大人房嘅時候，佢都照玩咯。每日放學咧，踢完波咧，但都會去屋企照玩。即係起身佢又想搞嘢，日日瞓覺前又想搞嘢，翻工做緊嘢都想搞嘢。Hello，咁咧，我哋今日好開心揾到一位咧 PP 嘅 patient， 同大家分享下佢嘅性健康生活嘅。Anson 你好，好啊。喂，你身材都幾勁下喎，你介唔介意？我 OK 㗎，咁辛苦做 gym 唔介意 share。喂，好慷慨咯你。我好中意同大家 share。咁我哋一路做一路慢慢傾啦。咁 Anson 啊，其實你係0定1定係冇分㗎啦？我係純零嚟嘅喎，你睇唔出咩？睇唔出喎，其實你個 man 咁大隻，你做0，咁其實你要後面緊咪得咯，你使乜做嗰個連前面都要硬咧？其實咧，我開頭都以為係嘅，但係咧，我條仔咧同我搞嘢嗰陣咧，佢都會叫我整硬啲咯。咁我唔明點解要整硬啲啦？咁我以為佢想坐上嚟啦，定係嗰個觀感咧，佢會開心啲啦。佢搞我嘅時候咧，有嘢揸手會好啲喎。咁我咪問佢咯。佢話一嚟個觀感會刺激啲喎，同埋咧原來我硬嘅時候咧，後面係會緊啲嘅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咁呢個係佢講嘅啫，我一向咧都冇俾人話過我鬆嘅。咁佢真係第一個咯。係啊，其實佢講得冇錯㗎。其實咧主要啊係要靠副交感神經咧去放鬆海綿體啦，令到血液流入嘅。但係要維持硬度咧，就係要靠盆底肌群組嘅收縮，增加白膜嘅張力，壓住靜脈，防止血液流走。咁而呢一組肌肉咧，其實佢係從陰囊咧伸展去到肛門㗎，所以勃起嘅時候咧，括約肌咧都會跟住收緊嘅。咁其實你男朋友真係幾識彈喎。係啊，佢係好識彈嘅。你見佢揀我啦，其實咧佢啪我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夠硬嘅話咧，我嘅感覺係會強啲嘅。我都試過我自己唔硬嘅時候咧，俾佢搞啦，感覺有啲差咯，唔係完全 enjoy 咯。其實正常㗎，因為勃起嘅時候咧，係會令到個括約肌嘅張力提升20至到30%嘅，幫助提升肛交嘅時候嘅快感。另外，當肛交嘅時候咧，前列腺係主要快感嘅來源嚟㗎。勃起嘅時候咧，係會拉緊護陰肌，其實間接咧係按摩到嘅前列腺嘅。咁如果喺冇勃起嘅情況下咧，進行肛交咧，感覺就會好似刮痧咁樣咯。咁更加會容易令到個肛門撕裂㗎。所以除非你真係好鬆啦，咁其實如果唔係都盡量硬住咁俾人哋啪啪啦。咁我知道我依家咧做緊嘅 STC 硬度提升療程咧，可以提升我嘅硬度啦。咁有啲咩療程可以提升我嘅緊緻度咧？其實如果你想提升翻肛門嘅緊緻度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做埋盆底肌嘅療程㗎。男人咧嘅盆底肌其實係好重要㗎，除咗佢係幫助血液流進陰莖啦，同時亦都幫助血液停留於陰莖之內嘅。同埋盆底肌群咧，亦都係一組好大嘅肌肉嚟㗎。佢裡面咧亦都包含埋括約肌喺裡面嘅。所以咧，盆底肌嘅健康咧，係直接影響到咧你嘅緊緻度啦、你嘅硬度啦、持久力同埋你嘅射程㗎。哦，咁盆底肌對我嚟講都幾重要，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好重要㗎。咁其實你知唔知盆底肌嘅位置喺邊度咧？咦，我又好似知地喎。我咧成日收緊個窿嘅時候咧，我會 feel 到嗰度力嘅。同埋咧，我忍住唔射嘅時候咧，我係會 feel 到嗰度有啲發力嘅。冇錯啊，咁其實嗰個就係盆底肌嘅力量咯。咁其實如果你盆底肌健康夠彈性啦，咁其實除咗喺性生活如魚得水之外咧，其實喺你嘅小便滴漏啦，或者喺個因為括約肌鬆弛而引起嘅肛漏咧，都可以改善得到㗎。Anson 其實都睇你好後生喎，其實你知唔知道自己因為咩原因而引致呢一個硬度不足嘅問題咧？咁啊，咁咧雖然我係0咧，但係咧其實我都係男人嚟㗎嘛。咁男人就係鹹濕㗎啦，咁男人加男人就係鹹濕加鹹濕啦，即係兩個鹹濕啦。其實咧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已經玩得好癲㗎啦，我可以玩咩都玩過晒咯，淨係未玩過人咯。咁我參加咗學校足球隊啦，跟住嗰陣咧踢波嗰陣咧，我識咗第一條仔啦。咁咧每日放學咧踢完波咧都會，即係都好臭嘅身，但係都會去屋企照玩咯。咁
咁就算咧，佢阿媽瞓喺隔離房嘅時候，你都照玩咯。好啦，跟住咧去到我差唔多廿零歲啦，我諗25歲咁啦。我就算咧冇拖拍咧，咁我都會上網識下人，約下人搞嘢咁樣啦。同埋咧，我成日咧去旅行啦，咁咧即係一般人咧去旅行係睇景點㗎嘛。咁我嘅景點咧就係去桑拿啦，去叫下鴨啦，然後約翻啲當地人咧翻酒店玩咯。咁其實我都玩過幾遍呢個諗法係。咁到我依家30幾歲咧，咁開始咗呢個新關係，其實新關係還新關係啦，但係個腦都係不斷諗住搞嘢咯。咁其實你都幾中意你男朋友喎，你都無時無刻都會諗住去搏嘢嘅。咁又唔係淨係同佢嘅，咁你見我吹到咁大隻，其實都有好多 SP 嘅。其實咧，我都想盡量咧拍拖嘅時候咧控制好自己咧，唔好成日出去玩咁多啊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咧，始終係時候都想揾個人定落嚟啦，唔想再出去玩噶啦。我有試過咧想打多啲 J 啦，咁咧等我唔好成日諗啦，即係諗住可以自己解決就算啦。但有時咧真係控制唔到咯。咁成日咧手痕咧就會開 app 啊，又或者去桑拿揾人玩啊咁樣啦。不過咧出到嚟都係有啲尷尬咯，唔係好硬到咯，所以又冇玩到。咁你怕唔怕你男朋友會知道？佢其實都知知地嘅，不過咁我哋 member 咧睇呢啲嘢睇得好開嘅，咁我都有同佢講㗎，我哋好坦白㗎。但係因為我覺得我真係中意佢咯，咁我都想戒咗成日出去玩呢個習慣啦。同埋我都真係想有翻啲高質嘅性生活咯，即係所以先揾你哋幫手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嚟到呢度咧睇咗中醫之後咧，我覺得就成個人咧好似 calm 咗咁樣咯。我真係唔會成日諗啦。J 都打死咗，咁同佢搏嘢都好似感覺好咗咁樣。嗱，其實咧你之前嘅情況咧，其實我哋中醫咧係會稱之為叫上火妄動嘅。其實就會係你不停都會有胡思亂想，諗好多鹹濕嘢啦，係咁諗，直情影響到你嘅生活，控制唔到自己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唔去理，咁你就 keep 住，係咁諗，跟住又出去係咁做，出去係咁玩，個結果就會好似而家咁樣咯。你引致到你個硬度不足啊，或者更加嚴重嘅可能係勃起都會有困難啊，咁呢啲問題咯。唔怪得知啦。咁我覺得依家其實好咗好多喎，因為咧我之前覺得自己咧好似即係難聽啲講，好似性奴咁咯，即係人生咧就好似為咗搞嘢咁樣咯。你起身你又想搞嘢，日日瞓覺前又想搞嘢，翻工做緊嘢都想搞嘢。但係咧依家就好咗好多啦，咁翻工表現都好咗啦，集中力又高咗啦，身體都好咗添啊！咁 Anson 其實你而家算唔算係都為咗你嘅男朋友而作出改變，即係盡量唔出去玩啦，咁但係如果你男朋友都係 keep 住係咁照出去玩，其實你自己又接唔接受到？你會點啊？咁唔好就話我哋啦，其實就算男女結咗婚啊，生咗仔都會出去玩㗎，咁咪當隻眼開隻眼閉當冇嘢咁咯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每一個關係其實最重要有事起上嚟咧，有個人喺你身邊同你經歷即係任何嘢啦，咁我覺得咁樣先係最重要。好似你依家拍緊我啦，其實我條仔都係出邊緊嘅。咁佢咪又同我經歷緊我唔夠硬嘅時刻咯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兩個人咧最緊要相處到咯。有陣時有啲嘢唔好睇得太緊要啦，我覺得自然就 OK 嘅，最緊要大家開心嘅。咁當然啦，同埋如果有埋高質嘅性愛啦，就咁係最好啦。我想再硬啲喎，就冇其他嘢可以做咧。其實咧你想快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做埋另一個療程嘅。咁嗰個咧就係陰莖血流量強化療程。我哋一陣間做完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帶埋你去做埋啦。好啊。呢個咧就係陰莖血流量強化療程。其實佢主要嘅原理咧係有少少似偉哥嘅。其實佢就係幫助你釋放身體裡面自然釋放 nitric oxide 出嚟。nitric oxide 係啲乜嘢咧？其實就係話幫助你嘅血管裡面嘅彈性增加嘅一個重要元素嚟嘅。咁你每次咧，你見到呢一度會收縮啦，主要就係每次你喺心臟舒張期嘅時候咧，佢會快速幫你將血液喺腳部嗰度流翻進個心裡面。咁咧其實會跟翻你自己嗰個pulse 嚟到去做㗎。咁其實每一次咧大約你係要瞓翻1個小時啦喺度，即係好似當按摩咁樣啦。咁根據醫學研究顯示咧，
其實你做完35次嘅療程咧，有效期係半年至到24個月㗎。咁你配合埋 LSTC 硬度提升療程咧，咁其實你就可以更加快去滿足得到你男朋友啦。